Hello，中意食榴蓮嘅朋友，如果食好多呢排真係會燥燥地㗎。正所謂一物治一物，白色呢個囊本身咧就有天然降火嘅功效，所以食完榴蓮呢個殼千祈冇掉喎，可以用嚟煲水飲，中和返榴蓮嘅燥熱。但係咧又冇話食到離晒譜，連佢都搞唔掂㗎喎。除咗清熱，仲有膳食纖維、維生素同埋礦物質。今日咧就同埋雞肉啊、豬肉一齊嚟煲湯，可以達到補血益氣，仲有健脾胃同埋滋陰嘅功效。每次食啱啲榴蓮有咁大粒核，真係好憎㗎。但係佢啲好處有好多㗎喎，佢含有豐富嘅蛋白質，亦都有健脾胃同埋有補腎嘅功效。佢仲含有鉀、鎂等微量嘅元素，可以幫助維持體內電解質嘅平衡。仲有膳食纖維添，佢嘅口感食起上嚟就好似食栗子咁樣，所以千祈唔好掉咗佢去喎。但係要記得千祈唔可以生食喎。而家咧就洗乾淨啲核同埋啲囊，俾少少鹽浸一浸佢15分鐘到。浸完之後就洗一洗乾淨佢，跟住咧就沖多一次水。而家咧就嚟洗乾淨啲肉，今日咧就用半隻黑雞，呢隻雞好大隻㗎。自己整餸嘅好處就係可以洗到乾乾淨淨啦，尤其是呢啲位啊，一定要用個牙刷嚟刷乾淨佢。用豬展嚟煲係更加甜啲㗎。豬展真係好適合用嚟煲湯㗎，煲佢1個鐘頭啲肉都唔會鹹。洗好咗就要印乾佢，咁點解要印佢呢？因為要俾少少鹽嚟醃佢。醃過啲肉係可以防止加熱嗰陣時候嗰啲水分係會過度咁流失，咁同時咧亦都可以去走啲腥味，提升佢嘅鮮甜度。食嗰陣時候又特別彈牙。醃佢半個鐘到，咁跟住咧就用凍水加幾片薑一齊落去穿水。其實穿水係最基本嘅步驟，今日咧就再重複翻一次。記得唔使滾咁耐，如果唔係啲肉啲鮮甜味都滾晒出嚟啦，係咪？你見到啲邋遢嘢出晒嚟就可以夾上嚟，再沖多一次水就 OK 㗎啦。滾水加啲豬展落去，淨係加雞腳，嗰啲雞肉唔加住，跟住咧就落埋嗰啲榴蓮囊同埋嗰啲核啦。而家咧就唔好冚蓋住，用大火喺度睇住佢，煲到佢滾，佢好快咧就會滾㗎啦。跟住咧就轉細火，冚蓋煲佢1個鐘。1個鐘之後就可以落埋啲雞落去啦。雞咧最好就唔使煲太耐，煲太耐咧啲肉係唔好食㗎。落埋去咗核嘅紅棗，而家亦都係唔使冚蓋，等佢滾翻啦，先至冚蓋煲佢20分鐘。時間到咗啦，睇佢咩模樣？哇，好溶！好香，完全唔係榴蓮嗰啲香味嘅喎，佢係好特別嘅清香味。俾大家睇下啲雞肉係熟晒㗎。喺落鹽之前試下佢啲味先，因為頭先有醃過啲肉啊嘛。咁如果係清淡嘅朋友，一定要試過佢先至決定你要唔要落鹽。試咗味之後，想落鹽啊或者係味精就隨便大家。跟住咧就要攪一攪勻勻佢。榴蓮囊佢會索水啊，所以要快啲將佢攞晒上嚟先。啲核佢裂開咗就好容易將佢剝開㗎啦。如果你淨係煲佢嚟食，咁啊凍水一齊落去煲，俾少少鹽，中大火煲佢半個鐘。未裂開用刀仔就可以切開㗎啦，但係要小心佢好滑㗎。係咁樣雞肉就會好嫩滑，而啲豬展煲咗咁耐都依然係咁靚仔。啲榴蓮核記得要食晒佢喎，啲榴蓮囊咧就唔使食啦。但係佢嘅口感唔係蟹㗎，係幾滑㗎喎。俾少少香油同埋少少豉油，搞掂晒，又有餸又有湯。呢個湯又清香又清甜，真係好好飲啊！唔中意食榴蓮嘅朋友飲咗都唔知道用榴蓮嚟煲㗎。